哎，好啦，大家又到呢个星期三晚嘅呢个细看细情，今晚就高潮迭起喎，真系你八国联军啊，真系八国联军之役啊，真系我谂之前，因为大家即系呢度都讲过欧中投资协定或者讲过欧盟嘅嘢，就冇谂过玩到咁大剂嘅，应该系，但系今次就玩到好审议就各自咗啦，系嘛？欧中有审议各自咯，各自议会。歐洲議會擱置咗，基本上翻唔到轉頭，即係已經冇可能今年會過到噶。因為你本來就係嘅，依家係委員會階段啊嘛。你委員會階段都俾人剝咗落嚟，咁你點可能上到大台咧？你唔會上到大台嘅喎。歐洲議會唔係你香港立法會啊嘛，立法會就可以話有啲蛋散喺度話啊，得啦，唔使開委員會嘅直上大會，直上大會係咪先？系啊，梁君彦冇梁君彦啊嘛，系啊，谢伟俊啊嘛，系啊，冇呢啲人噶嘛，你基本上就系你连委员会阶段你都过唔到，你都已经都开唔到波嘅。咁我想问点样审议咧？特别欧洲嘅议会出名嗰啲程序冗长，你谂下就好似我依家 Easter 之前，就算开到委员会，即系琴日开到委员会，就算开到都好啦，你都坐底六月先至会上到大会。你依家委員會直接 DQ， 跟住有其他嗰啲，因為大家冇心情傾啊，肯定依家係咪先？暑假之後唔會再傾，應該就唔會再傾噶。跟住你話會壓到明年，我唔知道，但係問題就係冇人。我想問下Martin， 佢就諗住嗱，原本個算盤，我哋記得我哋有一集講呢個歐中投資協定，都係諗住 PM 咗呢個美國選舉，係啊，咁就 before 11月。投票結果出嚟之前咧，就闖關就其實佢作咗好重大嘅讓步噶嘛，對歐盟。係啊係啊係啊，就嗱嗱臨就簽咗之後，就諗住懟上去歐洲議會。其實佢係咪預計唔到呢個新疆種族清洗呢件事會搞到咁大鑊咧？佢梗係，因為佢根本上係佢以為人哋會縮咧。佢第一佢以為歐洲委員會即係 European Commission。会掹得掂欧洲议会，佢亦都唔信，佢哋亦都好多人以为欧洲议会系橡皮图章嚟嘅 ，rubber stamp 啊，系咯，系啊 ，rubber stamp 嚟嘅，佢就冇谂过一样嘢，就系其实近几年都系噶，欧洲议会都有个趋势，越嚟越似真系一个国会嘅，即系你谂翻下，European Commission 嗰个即系欧洲委员会个主席，即系 Ursula 之前系另一个嚟嘅，其实。那個人其實是以歐洲人民黨的 leader 身份，他是 M 本用這個歐洲人民黨的 leader 去決來做這個 commission， 即是他基本上是用有一個政黨那個那個席位的分配來決定的，即是你譬如你選了個選舉，因為歐洲議會我記得我都有投票的，你投票哪個最大黨，就最大黨那個做commission 的 chair，跟住 vice chairman 咧就由個第二大黨做，已經係其實越嚟越似一個國會噶啦。你執政黨組閣咁咯，係嘛？係啊，執政黨組閣，佢其實就係想做依啲嘢，就係、是、執政黨組閣。當你 European Commission 個 parliament 越嚟越似一個國會嘅時候，你點會覺得嗰個係橡皮圖章啊，大佬？冇可能係橡皮圖章。其實你了解依兩年歐洲政治，知道呢個係一個國開始係向一個名副其實嘅歐洲合眾國嘅國會依個方向進發。但是我覺得可能中國仲以為是十年前的歐洲議會，十年前的歐洲議會那個橡皮圖章的性質很重，但現在不是嘛，它會有正規的程序，它那些議員會見選民，也不是喝喝食食的，它的程序都有委員會、法案委員會、小組委員會傾曬、全部有曬 document 覺得、OK 的才批那些 agreement 的，就好像 越南和歐洲嗰個自由貿易協定用了成年時間啊，大佬，越南都算是歐洲的盟友啦，係咪先？但因為越南是獨裁國家嚟噶嘛，深刻咁結果就係越南就應承了乜嘢，有咩政治改革啊、社會改革，佢逐條審議嘅係咪越南真的做到先？好啦，越南咁老友啊，都要一年。你中國同歐洲嗰啲咁多牙齒人，仲要自從冇費之後，歐洲同中國啲關係惡化得咁快。你覺得一年會過冇可能啦，係咪先？所以佢冇諗過新疆嗰單嘢玩到咁大，唔出奇啊！新疆嗰單嘢其實一直以嚟歐洲都好有聲音，
要認真處理的。HMM 就完全食殺嚟咯 ，HMM 就一直俾人指用嗰啲新疆棉花啊嘛，一啲歐洲，你知歐洲曾經經歷過納粹嘅歷史，佢哋對呢個問題北歐都敏感嘅，其實係要交代嗰啲係咪集中營嚟嘅，其實嗰啲集中營佢點發生？一聽到集中營嗰樣嘢，你對歐洲人嚟講，其實嗰個係人哋嘅禁忌，差唔多係即係。佢最好笑啊！一陣間講阿華春瑩嗰個回應啊，佢仲講人哋納粹大屠殺添，黐線！即係你諗下，佢中曬人哋嗰啲禁忌嗰啲咁嘅嘢，佢就攞嚟喺度即係傷口撒鹽。係啊，我覺得好奇怪。嗱，歐盟嘅政治咧，我相信就同我哋理解一般歐洲嘅國會同政府有啲唔同，因為歐洲議會本身佢係跨國家噶嘛，係跨國家，咁所以變咗佢哋嗰個即係價值理念同埋會唔會係個即係。道德理想嗰個比重係比起自己國家裏邊嗰種執政黨以實力啊，重好多，兩回事嚟嘅，兩回事，重好多。因為歐洲議會佢嗰啲政策唔係一啲民生政策，我唔會買到票噶嘛。同埋好多歐洲議會嗰啲政客一啲比較資深，但係已經係可能嚟諗住視乎嗰個國家嘅政黨點樣安排啦。有些國家咧就揾啲資深政客出去，即係當係退休政客過去，咁佢已經唔 care 選票，咁佢可以純粹為理想做嘢咯，係咪先？有啲咧就揾啲年青嘅政客倒翻轉去德國就倒，練兵，即係等你有機會喺即係同歐唔同國家嘅政客連結嗰時咧，亦都練習點樣去做決策嘅過程，就揾啲年青政客出嚟。但係咧都有一個特色嘅，就係絕大部分，包括以前英國在內，都係行比例代表制嘅。佢唔係行選區嘅，比例代表制就好容易，你就你想主導噶嘛？你嗰 5% 嘅票，你就可以入去噶嘛？譬如德國，咁佢會有啲好激嘅政黨喺度咯，可以係嘅。有啲好，譬如有啲，因為佢冇咗 5% 門檻啊，佢冇咗啊，佢直情即係德國你主流政治做 5%。歐洲議會就冇 5%， 結果譬如有啲惡搞雜誌嗰啲，有個惡搞雜誌叫 Titanic， 佢連連佢就整咗個黨叫做大帕泰，叫佢個名德文就好簡單，叫政黨，係咁就個名就叫政黨嘅。佢個係一個完全嗰啲政黨嗰啲，佢成個黨嗰啲候選人咧都係嗰啲惡搞節目啊、棟篤笑主持人啊嗰啲嘢。咁啊，即係香港啊，金小文。組織呢個太公報政黨冇錯啦，佢資深啲嘅人咪先，太公即係佢會有個太公，佢連佢總會有一席嘅喎，佢連連歐洲代表制啊嘛，俾你代表制冇門檻啊，佢冇個 5% 門檻啊，總之你有飛我就俾你入，我就派你入去，總之就係你除夠飛你嗰條數，即係好似香港黑耳基數最大餘額法咁，歐洲型一啲嘢啦，總之就係我除佢開條數，佢總會有一席喺度嘅。咁你變咗呢啲議員，佢入到去議會，佢個理想性好強，因為我好少飛入去噶嘛，我就會覺得，喂，你譬如如果你係幾個大嘅 party， 即係歐洲人民黨，其實就好多個政黨組成啊，歐洲社會黨嗰啲，如果佢出現一啲好掹掹緊嗰時咧，呢啲咁嘅細黨好多時就決定咗勝負喎，嗰個議案。喂，你覺得關鍵少數啊？變咗係佢變咗關鍵少數噶嘛？佢可以咁樣做噶嘛？因為歐洲議會局百幾席啫。講真，你其實你變咗就係佢好多時歐洲議會點解成日嗰啲議案本身係比歐洲嗰啲國家嘅國會嘅理想性強好多？因為佢嗰啲人嘅組成嘅問題啊嘛，佢又唔係話直接去直啲人感受到直接當地嘅政治佢。純粹俾你代表制，跟住投票，通常投歐洲議會票嗰啲人都係一啲比較關注歐洲政治嘅人，即係因為同埋呢個最好就係攞嚟玩中共啊嘛，係啊，議會呢個舞台啊，係啊，佢一路都喺德國，譬如你面對呢、這個基民黨，即係呢個默克爾咁樣，佢實用主義啦，無神論交，係啊，老做生意為主，咁啊冇辦法喺呢個新疆問題裏邊發聲。咁你如果你係德國嘅政客。你在歐洲議會的 platform 咪做得到咯？係啊，做得到，因為你就你歐基民黨就會塞咗入去一個叫歐洲人民黨嘅大 platform 裏邊啊嘛，所以今次你被制裁嘅，其實做你係其實基民黨嘅人嚟嘅，中招嘅，其係德國嘅。我心諗你中國你傻？十個裏邊係咪制裁嗰十個歐洲議會嘅成員係咪 cross 所有主流政黨喺歐洲？四個差唔多 cross 曬。
獄黨都有，最大獄他中了獄黨，德國。嗯。獄黨本來超反共嘅，已經反到爆嘅喺德國嚟講，即係德國嚟講，佢不嬲最差香港人就係獄黨。就是、獄黨啊。你依家因為獄黨係比較特別嘅，獄黨其實有好多人咧就唔記得講埋佢後面德文個名，叫做九十回民。九十回民就是前東德的民運人士組成的民主政黨，即是東德反共的，即是東德暗嗰陣時，即係暗之前一兩年咧，嗰時就兩個 parties 去做一啲民運抗爭嗰啲嘢。最早就是九十回民，跟住就是基民黨在東德嗰啲前支部，即係默克爾嗰班人整咗叫做民主聯盟。咁啊，系呢兩班人嘅。咁後來民主聯盟嗰班人就變默克爾，即係嗰啲人就入咗 Angela Merkel 就入咗去基民黨，即係同西德嘅基民黨合併咯。合併。但係咁但係另外一部分咧，叫九十回民嗰班人咧，就自己自個政黨就同德國西德嘅比較細嘅政黨六黨合併，所以北歐個名都係叫做六黨九十回民咁樣叫嘅，北歐都係。是不知道為中文社區沒有了九十回民那一部分，沒有了後面那一部分，只是德國黨，只是德國黨，但其實最重要的是後面那一部分，就是九十回民。九十回民那班人一向都是怎樣對共產黨真的入骨的嘛，因為他是東德和東德共產黨共交手啊，是的，被老共鎮壓的人來的嘛，是啊，那些人來的嘛，交手到現在他們 有理想性很強的嘛，但是你現在知道德國六黨是第二大黨來的，他的支持度跟呢個基民黨差不多喎，其實係。如果地區上個月地區選舉就贏咗，贏咗地區州，佢州嗰個叫做巴登符騰堡，德國第二對有錢嘅州，佢就佢其實佢十幾年前已經執政㗎啦，但係今次佢大勝就係佢唔需要可以冇，今次佢可以選擇撇甩基民黨獨自執政又得，佢走去拉攏。社會黨、社會民主黨執政又得，佢因為佢得席得嘅票多好多嘛，佢個自由度大啊嘛。喂，你其實依個已經係德國九月聯邦大選嘅前奏嚟嘅。你喺依個咁嘅時間，就算基督教民主黨又好，基督教佢都要行一個比較對中國強硬嘅政策。你依個時間就無差別制裁，我第一次見到無差別制裁喎。你我都係中伏啊！係啊，實坦白講，嗰新疆嗰四條彈散咧，其實基本上咧係一個姿態嚟嘅。我覺得歐盟今次係冇乜實質大嘅作用。佢有啲作用嘅，佢有啲作用嘅。部長咁佢就話呢啲人嘅制裁咧，其實個實效咧都係一個姿態。我覺得係姿態性質重啲，但係因為佢係八九年六四之後第一次。再制裁中國嘅官員，制裁啊嘛，係啊，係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姿態就係叫做腳底按摩一樣啊。你要撳到共產黨嗰個穴位咧，一用力撳落去咧，佢就會尖叫噶啦嘛。佢就嗌噶嘛，癲噶啦嘛，同埋佢會癲啊。嗯，佢會反制你啦嘛。咪華春瑩所講咯，一定會有呢個措施出台嚟去報復啊嘛。咁你結果就係你報復你。你仲要點樣？我唔明點解你報復啲議員咧，全部都係嘅最有 potential 嗰啲，好似你報復嗰個荷蘭議員、荷蘭國會議員，佢隸屬嘅政黨 D66 係今次荷蘭國會大選第二大黨嚟嘅，大係大贏家嚟嘅另一個，即係佢係同 VVD 即係依家第一大執政黨應該會組成的。第一大執政黨係咯。VVD 叫喂，大佬你無啦啦你走去喐個明日之星，你冇嘢啊？你有病啊你？即係我試過，我都覺得哇！你成件事充滿病態，你點會制裁外交官咧？你唔係唔好話，淨係今次即係嗱，坦白講，佢新疆嗰個制裁，我覺得佢知嘅。佢喺呢個 Anchorage 同 Anthony Blinken 見面之前咧，佢都知㗎啦。應該我諗歐盟通咗水俾佢，通咗水俾佢，因為有啲人通水俾佢。我諗佢估到嘅，所以佢就一路講八國聯軍講辛丑條約，即係到今次華春瑩回應呢、這個。新疆制裁都是講緊辛丑條約，但係佢同時佢嗰啲外交官，你覺得好奇怪，因為同一時間另一單新聞就係呢個法國大使盧沙野變咗盧沙野啊嘛，係啊，就走去孖叉人哋嗰個國會裏邊嘅台灣代表團，係同埋嗰個東亞問題專家嗰個評論嗰個學者話人係流民啊嘛，係啊，佢仲要人哋兩次走去話人哋流民喎，
佢就要人哋法國就係傳召佢，唔準時到。佢話唔得閒，你邊度有得唔得閒噶？跟住佢話哦，走去應機嗰時就話，其實我主動去抗議對法國。我心諗你冇咁弱智啊！法國人最憎呢啲嘅大佬，法國有咩？就你就話自己走去抗議，呢啲阿 Q 精神勝利法嚟嘅，講俾大陸佬聽嘅啫。我覺得有問題，法國好知道你依種嘅，法國始終係一個經歷過革命左翼嘅國家，同埋始終法文係外交嘅主要語言。你走去玩呢啲咁嘅嘢，你弱智嘅咩，大佬？我覺得唔係，而係佢哋全部都要楊潔篪喺 Anchorage 表演完之後咧，我覺得全部而家都要跳中字舞啊！即係佢哋全部義和團上身啦，而家係普通市民喎，係成個外交系統啊！依個好有咁癲得咁癲，佢而家擺明係挑釁緊西方嘅喎，你好奇怪嘅，你睇下嗱，係啊，佢喺新疆問題裏邊，佢可以打嘴炮，但係唔用制裁，唔出嗰個制裁名單，但係佢一早準備好個制裁名單嘅，其實我覺得係啊，你一出佢就即出啊嘛。其實佢依一單嘢嗱，正常如果以往江澤民或者胡錦濤年代嘅做法就係中方強烈抗議，跟住就冇料到噶嘛，跟住就冇件事噶啦，係啊，冇件事噶啦，冇下文噶嘛，嗰四件蛋散咁啊，昆崙銀行招呼佢咯，係咪先？冇所謂噶，係咪先？係嗰個新疆建設兵團嗰個公安局大鑊啲啫，即係變咗好多人唔敢同新疆建設兵團做生意咯，因為新疆嗰啲貨物嗰啲出入嗰啲特別啲棉花嗰啲係一定要經新疆建設兵團嘅。嗰個係基本上佢係壟斷咗成個新疆經濟嘅生產建設兵團，就係王震五十年代大解放軍入去，呢個就係以前中國帝制時代嘅屯田制度。係啊，屯田制度就係曹操開始，即係話軍民合一，由解放軍去，本來係去耕田嘅，種棉花嘅。係啊，係軍團叫做。如果喺三國時代，曹操叫做軍團，屯田制度。係啊，係屯田制度。同時控制埋所有煉鋼啊。大的企業啊，房地產發展都是新疆生產建設兵團，其實是最大陀地，新疆最大陀地。是的，所以你說是不是他是不是沒用？不是的，因為歐洲的那個制裁北歐都是的，他是找些揸住啲錢的關鍵蛋散來動的，即是他不會找最大的來動的，一般都是動的，為什麼？因為他是做貿易的嘛，他就會每一次譬如你報關或者那些公司結構那裡他會先看一看的，揸住嗰啲位嚟制裁嘅，就唔同美國。美國嘅制裁咧，就通常揾啲最大級嗰啲官去制裁，就兩個唔同概念嘅。即係美國嘅制裁就通常就真係要啲大級佬真係要直接負上責任。但係咧好多時候，歐洲嘅制裁，譬如對俄羅斯啊，對操作性嗰啲人，操作性嘅嗰啲工具人嚟，嗰啲前工具即係做生意啊，真係 damage 到你喎，嗰啲就反而係。是的，他 damage 了你的，因為他每次沒有事的，你一報關或者那些錢一流動的時候，他看到有這個人簽名得，或者有這個機構的那些工作那些蓋那些 stem 的，得了，多謝你全部和你 frozen 凍結資產啊，凍結你那筆匯款啊，凍結你的貨啊，成日都這樣做的啦，歐洲很多人沒有留意的，其實俄羅斯在克里米亞並吞之後呢受到制裁呢，其實俄羅斯的經濟是很差的，現在俄羅斯的經濟等於意大利那麼上下的，是啊，就是普京是打腫面充胖子的，就是用一些化武去襲擊一些反對派 那些是啊手法，但實際上他的經濟實力是真的受到制裁所削弱的，俄羅斯是啊，俄羅斯是的，因為你沒事的，歐洲的克里米亞制裁那時他就一路的生意越做越少嘛，現在除了、越做越少，你依家除咗天然氣會買嗰啲天然氣之外，其他嘢唔買噶嘛？其他嘢嗰啲俄羅斯嗰啲，咁啊之前仲有啲俄羅斯嗰啲牙膏啊嗰啲會賣入嚟歐洲，依家俄羅斯牙膏唔使咁啊！你即係除咗匈牙嘅呢啲好親俄嘅國家，仲會買啲嘢之外咧，即係佢通常揾啲有啲譬如話衛星五號疫苗咁啊，佢話要緊急使用咁啊，有個藉口咯，否則你冇緊急都唔承認啦，而家。歐盟都不承認呢個俄羅斯崩的嗰個疫苗啊！係啊，佢唔承認嘛，就算有學報嘅外嘅發表都不承認噶嘛，因為嗰個係有政治考慮噶嘛。你依家就係俄羅斯，佢一路都賣唔到嘢過嚟，佢賣歐洲嘢，以前仲建咗貨架喺俄羅斯貨，依家就貨架喺上面，我估係得少量嘅食品之外，冇曬俄羅斯貨啊！誒，連魚子醬嗰啲咧，其實以往嚟講，俄羅斯出口歐洲最貴價的東西就是
魚子醬和伏特加酒嘛。皮草咯，伏特加酒咯，係嗰啲咯。因為皮草已經少咗好多啦，因為皮草覺得政治不正確啦。係啊，政治唔人道。咁一般係魚子醬同埋伏特加，伏特加已經少咗好多。伏特加啲人已經開始改飲波蘭嗰啲啦，或者烏克蘭。跟住你話去到魚子醬，去到究竟由疫情到依家，貨架冇魚子醬好少剩翻，基本上唔做咁滯。個原因就係制裁嘛，咁你制裁你冇依啲咁嘅民生，依啲出口冇咗，唔買，亦都有啲人主動杯葛唔買嘅，因為覺得你唔公道嘛，你個入侵，咁變咗你冇嘢噶，你普京嗰度一個冇錢咯，一個冇錢收，一個冇錢收咯，你其實佢嘅經濟萎縮緊好緊，所以你見到普京，你話點會撐中國啊？佢有人先算啦、啊，你中國會俾錢佢啊？冇啊嘛，唔會俾錢佢噶嘛。咩中俄咩會都係大家競爭緊喺中亞個影響力噶嘛，其實係其實就係、是、因為你咁怕咩塔吉克啊、吉爾吉斯啊、吉爾吉斯啊嗰啲咯，係啊嗰啲你中國係咁出疫苗，諗住影響佢哋啊嘛，搞到俄羅斯要緊急出疫苗。其實俄羅斯啲疫苗係最主要唔係拉攏歐洲嘅，佢最要係要拉攏呢啲咁嘅中亞國家同中國對抗嘅，其實。你想想你中俄之間自己利益都談不定數，你覺得他會合作到合作不到的，沒什麼可能合作的。所以你現在俄國又沒有錢，又給你他分鐘在克里米亞還可以捱到幾久，其實我不覺得樂觀的，因為俄國始終他人口他今次武肺經濟受重創、嗯、又人口又減了很多，因為俄國本來就人口不夠，你說叫俄國去打仗去哪裡捨得啊？所以你看到這個亞美尼亞那場仗沒有啦，輸光啊，輸清光，土耳其贏啊，土耳其大勝，是不是？跟著你想想俄土之間的爭霸戰，不過是俄國最重要的那個戰略考慮的，其實就是不歐以來就是俄國和土耳其之間在這個黑海領域的爭霸，很少被土耳其人在能夠在高加索地區插旗，但現在就是塞拜疆甩開你俄斯佬，還要打殘你亞美尼亞，亞美尼亞亞美尼亞為什麼這麼重要？亞美尼亞和俄斯穿同一條褲，是信東正教的嘛，東正教即是希臘正教，佢依個係好關鍵，依個涉及宗教問題啊嘛。普京不嬲，依近嗰啲十年都係以虔誠嘅東正教徒自居嘅。佢即係佢成日都同啲東正教啲主教一起會面，即係點啊？成日喺教徒好似好神心咁樣祈禱咁樣。不，佢做好多依啲咁嘅嘢噶。咁問題就係、是、你依家哦，你土你亞美尼亞都輸咗，對各地賠款。喂，你唔使玩啊！你俄羅斯。執笠啦，今次即係你個大佬都冇用，你個僆都睇唔住，你個僆都睇唔住。你當然僆睇唔住嗰時，其實歐洲睇得好清楚。哦，你冇料到嘅，咁我梗係更加對中國更加爽啊，係咪先？我要制裁中國更加，因為你而家變咗，其實最真正嚟講，歐洲依家最大嘅敵人變咗係中國啊嘛，唔係俄羅斯啊嘛，俄羅斯都冇錢去做滲透啊嘛。以前俄羅斯係大豪客嚟嘅。在 Dusseldorf 見到俄羅斯人買嘢啦，嗰啲名店啦，買嘢啲白種人一定係俄羅斯佬嚟噶，因為德國人唔捨得買貴嘢噶，其實德國人邊會買貴嘢啫？德國人自己都唔會著啲名牌嘅，驚俾人綁票啊嘛，係咪先？個個著到係咪先？最有錢個都著到黑衣咁啊，都係以為綁錯票嘅。有依個咁嘅傳統嘅國家，點會買名店買貴嘢咧？次次買貴嘢，一係中國人，一係日本人，一係。俄羅斯人，但係俄羅斯人更加冇曬啊！你見到好容易睇到俄羅斯人有冇錢嘅，你見到街上有冇俄羅斯車牌嘅車被抄牌就明㗎啦。因為俄羅斯我唔驚被抄牌啊，佢啲錢好明顯係公家㗎。你見到俄羅斯啲車牌，大街大巷圍嚟泊車 ，Dusseldorf， 跟住嗰啲抄牌嗰啲友仔，嗰啲屋啱嗰啲友仔嗰度話：，係抄牌都唔覺嘅，個車頭幾張報票。都冇所謂嘅，甚至俾人拖埋都冇咁咯，有錢就任性咁咯，一樣。啊，有錢就任性噶嘛？你依、這個即係你問題就係近年冇咗依啲車啊，已經市中心冇曬依啲車。依、這個唔係疫情啲人。我想問下你呢個制裁呢度咧，我覺得一個角色啊，國家嘅角色好特別。
就是英國，是升到嚟噶嘛？歐係啦，歐盟就成個即係嗰個做咗個決定啦，即係成個歐盟。咁但係英國嗱，你見到咧喺五眼裏邊咧，澳紐咧，就係發聲明撐啫，但係冇制裁行動嘅。澳紐冇宣布自己嘅制裁行動，但係英國係只不過就係發聲明係啦，發聲明支持呢一個對新疆作出嘅制裁。但英國係，但係英國就唔係喎，係同步制裁。是啦，英國和加拿大都是喎、啊。英國和加拿大啊，加拿大就應該是姿態上係真係要咁樣做嘅。但係英國點解咁做係有技術原因要咁做嘅？一北愛，一北愛仍然是歐盟關稅聯盟的成員嚟㗎。其實即係北愛嘅角色很奇怪嘅，北愛，因為北愛和愛爾蘭冇邊界㗎嘛。結果咧，你所有入北愛的貨物咧，都是要根據歐盟的規定去做事的，即是你所有英國的貨物入到北愛就視為進入歐盟，同樣地歐盟進，如果那些貨只是去到北愛就真的去到北愛的，就如果你要過完英國本土，即是過去英格蘭、啊、或者蘇格蘭是要另外做的，就要另外報關，因為一個特殊關係。所以如果你英國，如果你不，你如果歐盟制裁英國不跟住咧，就會出現啲好怪嘅事件發生啦。就會出現就係北愛獨自去制裁中國，因為跟住今日焗住。但係英國本土就英格蘭、蘇威爾斯、蘇格蘭、大不列顛島上面咧，就冇繼續同新疆做生意，繼續同新疆做生意。咁呢件事嘅英國國會議員會鬧爆你噶嘛？你搞乜鬼啊？即係啲人唔明。歐洲嘅脱英國嘅脱歐咧，係一個不完整嘅脱歐嚟嘅，其實係二人三足嚟嘅，即係會出現甚至荒謬到咧，就係咧，譬如英國寄去北愛嘅郵件咧，由倫敦寄去北愛嘅郵件，你要寫報關紙啊，要寫 CN 廿二，寄國外啊，當寄國外，即係當出咗去外面噶，唔當裏邊寄歐盟啦，係啊，當歐盟嘅，因為個原因就係因為我你當你件貨入咗北愛嘅時候，我唔能夠guarantee 你嗰件貨會唔會入去，即係點啊？因為冇 border 噶嘛，入咗去北愛爾蘭境外，入咗愛爾蘭境外嗰個就係歐盟嘅範圍噶嘛。所以佢個好奇，佢因為基於咁奇怪嘅安排，所以如果有咩制裁，歐盟同英國係一定係同步進行嘅。所以見到歐盟宣布冇嗰兩個鐘，跟住就外相岩滔文就喺國會發 statement 就話：啊，我哋都會制裁，個名單 exactly 一樣。即係證明英國同歐洲係有一起定呢張名單嘅，一起一齊。今次係引用呢個全球馬格尼茲人權法噶嘛，應該係。係啊，係噶，其實兩個地方都有同一條 law 嘅，所以佢就可以 synchronize 嘅成件事。係啦，佢可以 synchronize 咁嘅原因啊嘛，因為引用嗰個法例嗰個法律框架係一樣的。因為緊，但我想問啊，如果佢而家咁樣還拖落去，你覺得件事會唔會升級咧？嗱，香港人最關心呢樣嘢嘅啫，因為咧。我哋對最尊敬嘅呢個加速師咧，就係勁過慈禧，我覺得佢嘅勁過慈禧，係勁過慈禧。咁嘅話咧，你嗱當初你記唔記得我哋討論就係 Pompeo 提出呢個係種族清洗，係啊，係美國提出先嘅，係啊，美國提出先。咁咧就英國有根基，到 Anthony Blinken 去接受國會委任做國務卿嘅聽證會嗰陣時咧。當時共和黨的議員就圍繞住呢個問題去問他嘅，我記得係啊，喺共和黨嘅呢個Foreign Affairs， 即係呢個佢哋嘅外交事務委員會主席啊，係啊，就問佢呢、這個你，佢直情好 exactly 問佢嘅，你覺得新疆所發生嘅事係咪種族清洗係定唔係？佢話係，佢當時佢話係，佢話係係啦。咁我覺得好奇怪啦，我話咦？佢都根基嘅喎，其實呢個係 Donald Trump 臨落台之前，蓬佩奧揼咗棺材釘喺度喎，其實係。係啊，係啊，係蓬佩奧揼低嘅棺材釘嚟喎，呢個係。你又乜又乜 Pompeo 嘅？好明顯佢嘅佢係同 Anthony Blinken 依家好多人唔信呢樣，但係依家就證實呢樣嘢。Anthony Blinken 同 Pompeo 喺呢個交接期間係開過會嘅。我相信是做过这个政策交接，大家同意晒啲嘢，所以见到行，你依家见到佢仍然行紧 Mike Pompeo 嗰一套嘅。跟住 Mike Pompeo 之前未完成嗰啲同欧洲游说，因为 Mike Pompeo 你记得噶嘛，佢系
之前佢臨走之前曾經要去，臨尾嗰半年就係全部喺亞印太同埋歐洲走嚟走去咯。佢係啊，嗰時佢仲要去布魯塞爾一趟，咁就係冇去，就係因為台灣嗰、那個，依家就知道係因為美國駐聯合國大使訪問台灣嗰單嘢，爭啲引埋，爭啲開片啊嘛，咁佢就爭啲打。爭啲打嘛，咁啊要 call off 嗰個 trip 嗰時就連埋佢自己去布魯塞爾嘅 trip call off 埋，但係佢點解佢夠膽就係 call off 去布魯塞爾嘅 trip？ 依家就明啦，佢交低咗俾 Anthony Blinken，Anthony Blinken 係一個資深外交官嚟噶嘛，佢知道哦要繼續做依個種族清洗依個方向唔變嘅依個方向 ，Anthony Blinken 繼續做，咁啊 Anthony Blinken 同布魯塞爾傾完，咁啊跟住大家升同埋咯，所以見到今次係美國。都同步的其實美國歐盟個名單裏面嗰四個人裏面有兩個其實美國已經制裁咗噶嘛，兩個美國未制裁嘅，兩個美國未制裁，未制裁嗰兩個就美國加埋落去，跟住就加拿大一起制裁，因為加拿大同美國一定要跟嘅兩個，因為應該生產建設兵團嗰個姓王嗰個主席同埋嗰個一個公安局局長兩個美國就唔喺個制裁名單嗰度嘅，好似因為美國唔會制裁啲咁。美國好似制裁係陳全國嚟嘅，好似係。係陳全國，美國制裁。係啊，新疆呢個自治區主席啊，係啊。因為美國係，因為美國係制裁。有大食大，美國係。係美國有曬，但係即係有啲人話點解唔制裁陳全國歐盟？我心諗歐盟嘅理念唔同噶嘛，同美國嘅制裁理念。歐盟嘅制裁理念係真係會，因為佢要落實俾啲海關，啲海關佢睇住個嗰本 consol， 我哋叫 consolidation list 啊，我哋叫做整合。制裁表啊，每一個做貿易嘅其實都會有依本嘢嘅，基本上都會睇住依本嘢做人嘅。總之就係出貨之前 check 一 check 有冇表上嘅人，有表上嘅人就全部啲嘢就點啊？如有疑問就 hold 起佢，問咗海關先有冇喂嗰樣嗰個地點有冇估啊？一個海關有最佢，因為歐盟係兩重報關嘅。即係點樣？你件貨首先要去一個叫做 export 嗰個 office。export office 就係通常係你起點個城市嗰個海關，俾咗件貨去驗一驗，佢亦都會睇咗張報關紙，你個地點有冇問題？你個出口即係你譬如你個目的地啊，你個 end user 有冇問題？好啦，冇問題，佢覺得大致上 OK 啦，唔使有乜嘢 license 啊，乜嘢嗰啲啊。佢就俾個叫做 MRN 你，即係叫做 movement reference number 你。好啦，俾個 movement reference number 之後咧，佢就去到 exit port， 即係正式離開歐盟嘅港口，因為你嗰個係可能另一個國家嚟嘅，嗰、那個國家嘅海關會再 check 一次，再 guarantee 你唔會違反個制裁令，佢先至俾你離開嘅。佢 check 得好仔細嘅，佢嗰啲海關好。即係譬如你嗰啲電子產品嗰啲就最成日中招，因為費事譬如你出去香港好大機會中嗰個8964嗰個武器咁運噶嘛，因為成日啲中國人咧就係咧譬如買嗰啲打獵用啲夜視鏡，嗰啲夜視鏡其實唔可以出去中國嘅，唔得嘅嗰啲軍用嘅當係，成日就係嗰啲留學生買夜視鏡，拆散佢帶翻去嘛，係啊，成日寄翻去中國，成日都有，所以佢 check 去香港嘅郵件咧 check 得好嚴下噶。嗰啲海關成日都會點啊？佢見到懷疑係嗰啲電子產品嗰啲就拆開，一定拆，唔會唔拆。因為所以點解去香港嘅郵件咧？你用咗飛機兩日啫嘛，但係點解要等成9日到10日先至到咧？好多時個原因好簡單，清關嘅問題。清關啊嘛，佢清關清5日嘅，可以夠膽同你，就係因為你中國班友實在太中意玩埋啲古惑嘢啊嘛，成日都係噶，中國留學生成日都俾嗰啲海關牛咁眼咁樣睇住。因為美國的理念就是因為你那些大粒就是很多時候那些人是走資帶錢過去美國貪污那些黑錢哦，即是歐洲是沒有這個這樣的陳全國家人是在巴黎買屋這些東西沒有這些東西的，因為歐洲海關是見你不會入境帶錢的嘛，你沒有當地的居留，那就是他的制裁是純經濟考慮咯，是的，他的制裁就純粹一個經濟，就唔係個人啦，就唔係針對嗰個人嘅資產嘅流動啦。係啊，唔係針對嘅資產流動，因為通常資產流動都去咗美國嘅。跟住咧，如果係貨物出口出入咧，就係歐洲嘅。所以好多人都話：點解歐洲嗰啲制裁係咁嘅款啊？點解係嚟嚟去去，即係有時係真係制裁啲警察局啊、法官啊、成個法院啊、成間差館嚟制裁。
理念唔同啊嘛，你嗰啲係會直接同歐洲會直接同你做交易噶嘛，嗰啲其實佢嗰個應棍啲添喎，我覺得係啊，係應棍啲噶，因為陳全國屋企人嗰啲一早調走曬啊嘛，知道賴嘢嘅話，嗰啲資產已經走曬噶啦嘛，係啊，嗰啲資產走曬啊嘛，問題佢依家佢係一打佢打過去，譬如你話我一中大氣，我一即係一中即係大眾汽車，大眾一汽嚇。大眾一汽佢會唔會賣車俾新疆建設兵團公安局？唔會咯，因為歐盟一定問你嗰啲汽車零件，你福斯瓦根都有啲件又 send 去中國㗎，好嘛？呢啲件喂好似做警車用嘅喎，你嗰個邊間差館嘅？你 send 俾邊間差館㗎？跟住話新好似去新疆差館嘅喎，嗰堆零件，佢見到佢唔係新疆差館啊嘛，得多謝扣起曬佢。話誒依啲我哋唔會俾佢 export 嘅，因為制裁令你自己咁辦法啊！即係佢會做嗱，咁我就有奇怪啦。如果我哋嗱，我記得咧過去幾年，李家超好就成日帶隊呢個香港警察上去新疆接受訓練噶嘛。係啊，嚇、啊、咁其實接受新疆訓練呢啲警察又會唔會有受到制裁嘅機會咧？其實你依家變咗冇嘢噶，你因為隨時就係佢依家要話要升級制裁，其中一樣嘢就要制裁到去。制裁香港嘛，依家以香港做目標噶嘛，下一個已經係我諗下一 round 就係香港噶啦。你問我歐盟制裁，係啊，下一 round 諗到我覺得係下一 round 香港嗱，你話邊個一定嗱？通常制裁就係一個係組織，一個個人啦。個人就應該嗰啲歐洲議會嗰啲人已經有曬名單噶。其實林鄭月娥啊嗰啲唔使講啊，林鄭月娥點解一定中咧？係因為佢個大仔喺歐洲讀書噶嘛。他應該有歐洲的資產嘛，即係那些就會 spot 歐洲就有興趣林鄭月娥嘅，英國有冇興趣都唔知道，歐洲就一定很有興趣林鄭月娥全家嘅，唔使講啊，因為佢肯，如果英國根基大鑊噶，係啊，美國制裁反而冇咁大鑊啊，點解咧？因為佢制裁名單裏邊好多，如果係出自於 AO 出身嗰啲咧，佢個仔女啊讀緊書，甚至因為讀書所以喺倫敦置業啊，全部我諗而家已經開始賣緊樓噶啦，你問我。中硬的，因為那些錢一定走的，因為英國根基的話，歐盟制裁英國根基的話，變成英國制裁嘛，是啊，就英國制裁他們啊，跟著加拿大根基還不死，是啊，加拿大英國就是最多這些人的資產的所在地，是啊，他其實那是對盜肉，反而美國不多，大陸佬是美國多，是啊，大陸佬就是美國多，所以看到歐盟的 focus 立刻放下，我們要制裁香港，為什麼呢？歐盟鋪鋪制裁都是第一，他之前的文件夠，因為歐洲議會有幾次決議都說要呼籲 European Commission 要動香港的，文件齊齊曬的，因為歐洲所有決策都有一堆文件跟著，大個法國家特色來的，這個俄馬法國家都是這樣的，因為他那堆文件那些，你現在說沒有法定效力而已，你日後一成為法例的時候，他就會作為 support document 的時候，他都有法定效力的嘛，那些即係嗰啲譴責令嗰啲，即係歐洲係咁樣做嘢，歐洲係一堆文件咁樣抽出嚟嘅。好啦，佢一定唔會驚制裁㗎。佢人大嗰個方案就話準備開兩次法案委員會就過㗎咯，百幾條修訂。佢一定唔驚。我覺得佢哋而家，我哋而家呢個大國崛起，係咪你啲咁樣話？華春瑩講話你幾門大炮點會打開我哋棟門咧？冇可能嘅，係嘛？唔驚你嘅咁樣。佢咪升級㗎咯？又跟住歐洲制裁㗎，又再制裁香港嗰陣時，中國。中共就出招反制啦，系啊，咁又再制裁歐洲議會又好，佢今次四個實體裏邊，其中一個應該係歐洲議會下邊嘅咩啊？保安，唔係嗰個歐洲委員會對屬下嘅保安政治及保安委員會，嗰個係好重要噶，嗰個好重要噶係啊，嗰個政治及保安委員會咧係歐洲嘅歐盟嘅保安政策同一啲外交政策嘅決策機構嚟嘅，你走去國會嘅外交事務委員會咁咯。唔止啊！佢直情係某個程度上，佢係哦，佢行政機關嘅，行政機關嚟嘅，佢唔係國會嗰行政機關嚟嘅。你真係喐個行政機關嘅職嗰個有關即係安全同埋政治部門安全，即係嗰啲集體安全政策，譬如咩入境啊、警務啊、海關嗰啲反恐啊、嗰啲政策嗰啲嘢，你真係喐嗰個地方，你班友傻噶？你識唔識嘅班友？你嘅歐洲我點解激到興曬就係、是、你一次過做曬啲歐洲人嗰啲 bottom line 係咪先？你又玩納粹集中營，你班友又走去點啊？人哋就國會無上嘅，你就走去挑戰人哋嘅國會係咪先？
跟住各大黨無差別處理，跟住連個行政機關最重要嗰個部門，好似好細恩，因為佢好低調啊嗰啲部門，你又走去喐埋，我心諗你挑你一次過佢人哋歐洲佬想引你都引你唔到噶，大佬佢想佢引唔到你啊，跟住你。你跟住你下你香港制裁升級，跟住冇嘢嘅華春瑩，咁你又反制，我估佢又去制裁一堆歐洲政客咯，或者可能歐洲啲貨品收重關税咯，咁冇嘢嘅。我覺得點解唔焚毀呢個 LV 咧？喺天安門廣場將呢個 Gucci 啊、LV 啊、Ferragamo 啊，全部堆曬，好似林則徐當年燒鴉片咁咯，加埋威風啊。加埋呢個英女王嘅所有有皇室 endorse 嘅產品咧，嘉信士香簡啊嗰啲，全部堆埋一齊燒 Q 曬佢啦，咁咪仲影？我覺得，我覺得佢特登升呢嘅喎，係覺得中共係因為出於戰狼喎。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咁喎，佢需要一個同國際鬥爭嘅形象嚟去面對2022年二十大永續執政呢一個關口喎。嗱，呢個同普京好相似。普京头嗰十年，其实佢反而佢嗰、那个即系、就是、反西方嘅形象冇咁突出嘅。头嗰十年突出，头十年其实佢好似仲西方好有偈倾嘅，佢系系啊，反而佢系永续执政之后啦，跟住嗰十年，佢二十年啊嘛，而家去到2024好似系2023、2024就二十年啦。佢跟住嗰十年先至系癫噶嘛，就并吞克里米亚啦，咁然后就同西方扎马啦。我觉得而家去到嗰、那个。中共的大變局都一樣，頭十年過了，2012做到2022，現在到關鍵時刻就是2022，他如果能夠令到跟西方開拖，所以我說甚至要觸發台海的軍事衝突，不出奇，是絕對有機會，很多人說我們傻的，危言聳聽，我覺得一點都不出奇，你想想他在武漢肺炎，他絕對知道全世界那種的嚴重仇共的情緒，很嚴重，你看歐盟的 survey 好，蓋洛普好，日本共同社好，全部都一樣的，嚴重反華是去到七成的民意來的，這個很正常啊，因為你的人惡打在家裡惡打得太久了，老實說年紀了，大佬已經這裡加拿大都發瘋了，人都你想想，譬如那人你德國的疫情近來又 shut down， 真的又準備，原本大家想著復活節有得玩，現在就復活節沒得玩，好啊。昨日有一單嘢仲好笑 ，Dusseldorf 有一個女人要點啊，趕住搭飛機去西班牙馬洛卡島，咁啊出後，咁啊個聯邦警察咁啊得拉佢啊，大佬你無啦啦去馬洛卡島做乜？哇！我覺得太耐冇去度假，我真係好想去度假，好想去曬太陽啊！大佬咁好困住成條，好似混坐監咁啊！即係個機場個大吵大鬧，我心諗我使唔使咁啊？但係你見到係嗰個情緒。是这样困在屋企，个困在屋企的情绪是因为你这个是一个人的常情的，因为对欧洲人来说就是，总之就是你复活暑假圣诞一定要去度假去玩去出去你说唞下，因为平日的生活可能是很枯燥的，就是可能上班啊那些，就是这个城市可能很单调的，那他出去玩的时间才觉得 enjoy， 所以一定要滑雪，嗰時好，嗰時聖誕落單嗰時，好多人最唔滿意就係冇得去滑雪啊嘛，冇得去阿爾卑斯山滑雪啊嘛。好啦，已經冇咗滑雪啦，跟住你依家你本來有希望復活節即係銀樂，因為你疫苗打唔切，結果就跟住你又再繼續，同埋有啲想翻去土耳其都想翻去，想土翻去嘛，好似係打科興，土耳其打科興嘅同智利一樣。係啊，打科興出事啊，反而你睇下直布羅陀。打阿斯利康噶嘛？全你睇以色列全部打輝瑞啊，九成係咯。你企多一樣嘢嘅，依家就係點解歐洲咁注重疫苗？就係、是、因為你疫苗打得快，先至能夠啲人放假嘛。即係譬如你佢咪用疫苗護照，然後大家就解決嗰個 quarantine 嘅問題咯。係啊，大家咪要放監咯，係啦。係啊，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是、因為你如果你全部打曬，你嘅數據證明係真係有用啊嘛。譬如阿斯利康疫苗。佢喺直布羅陀34000人打曬啦，全民打曬噶，34000打咗第一針，全民打曬啦。上個過去七日冇新症，冇新嘅武肺嗰個疫症，未打疫苗之前都仲有零星幾廿單，打曬之後冇噶。依家全面硬惡，即係總之你喺街上你要戴口罩啦，係咁多啦。
要去餐廳食嘢，有得去餐廳食嘢嘅，要去戲院有得睇戲，有咩？啲人好羨慕直播和台。我琴日睇英國啲新聞就係、個個睇住英直播和台，流曬口水，成個全部英國啲人。但係當然我相信英國都係要 eventually 好快。五月就我諗可以入場睇英超都係應該。應該可以五月入場睇英超啦，因為阿 Boris Johnson 話六月就回復正常啊嘛，因為佢打得好快英國都。佢英國打得好快嘛，所以歐盟至要挟就話：，哇！你打得咁快，我哋打得咁慢，你出口得咁慢俾我哋，你咁樣嗰個要挟就要扣起曬啲針，等你俾夠貨我先。而家好似開翻英國同西班牙之間嗰個嘅航空運輸啊，嗰啲開翻之間入境已經開翻啊嘛，係啊，係已經開翻啊嘛。所以點解啲德國人咁妒忌啫嘛？去西班牙玩啊嘛，又係都係馬六卡島玩啊嘛，都係嗰個島嗰度，嗰啲島嗰、那個島嗰度點啊？通常嗰啲海灘爭凳仔嘅，成日都嗰啲惡搞節目都係咁樣嚟笑噶，唔係英國人就係德國人，兩個喺度爭凳仔，唔知攞住個毛巾喺度霸位。德國人最興嘅攞住個白嘅浴巾嚟霸位，依個簡直係全歐洲嘅笑料嚟嘅。喂，你諗下，依家就係、是。唔使德國人冇得霸位嘅，因為打唔切疫苗啊，所以全部都係英國人。你諗下啲德國人見到咁啊，喂，明明我有得去度假，嗰啲疫苗我發明嘅，我有得去度假，你冇得去。咁問題就係、是，大家就會歸根結底，仍然嗰個問題出自中，在中國啊嘛。你呢種全民怨恨，你累到我冇得放假，你又累到我失業。你諗下啲百貨公司執咗幾多啫？啲零售業執咗幾多？我覺得佢係特登挑釁西方㗎啦。當時我都諗咧，武漢肺炎佢會唔會對香港嗰個處理會、即係鬆翻啲咧、温和啲咧咁樣？唔會。但估唔到，諗下喺2020年七月之後到而家啊，半年到啦，半年多啲，佢所發生嘅事，你睇到佢係調翻轉嘅喎，完全義和團，全力咁樣吞噬香港嘅喎，吞併香港啊，直情係。全方位吞定香港，我哋而家搞完曬之後又開拖咯喎 ，M Plus 啊，教育界啊，文革界啊，搞完之後文革噶咯喎，又佢唔想停嘅喎，真係佢唔要停喎，佢要全力推進喎，佢加速呢個國策，佢嘅國策就係我心諗，其實阿習近平同阿慈禧都係一樣嘅，120年前嘅辛丑年，係啊，好多人就話慈禧點解要向西方宣戰咧咁樣。我讀義和團的歷史呢，其實一個最錯誤的看法就是說，因為西方公使呢就反對慈禧廢這個光緒，不關事，我覺得完全不關事。為什麼呢？因為有光緒才有慈禧垂簾聽政，是你沒有冒出維新之後，慈禧受到最大的壓力其實不是來自西方，也都不是來自漢族的官員，漢族官員就他不信了，因為康有為班友亂 Q 那麼搞，他亦都不想光緒死，亦都不想廢立，因為他要廢立很容易，他要毒死光緒更加容易。他正正就是因為光緒的存在，他才存在才可以掌權嘛。是啊，這是常識來的，因為他沒有子當來的嘛，其實是啊，即是如果沒有光緒，他沒有個，他不是沒有側天，垂簾聽政，他不是沒有側天來的嘛，是啦、啊、但真正你想想，我就說這個很相似的跟中共慈禧嘅仲起用義和團，所謂反西方咧，係為咗永續執政。佢為咗咧保住大清帝國嘅江山。唔係啊，佢自己永續執政，因為冒出維新之後，你記唔記得冒出維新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咧？滿清嘅宗室，包括嗰啲榮禄啊嗰啲，佢都企力斥呢個慈禧就係點解會信翻漢官？即係康有為、梁啟、康有為啊、楊道啊、楊心秀啊呢班友、譚志同啊咁樣。嗯，好啦，成個宗室其實係內鬥，當時就係呢、這個端親王，即係佢慈禧喺戊戌維新之後做咗一件事，冇乜人留意嘅，就係、是、立咗普進做大阿哥。嗯，係啊，呢個就係係端親王逼佢立佢嘅第二仔做大阿哥。其實慈禧一路都不想廢光緒，個原因是什麼呢？如果是一廢了光緒，大阿哥接任的話，他連位都沒得坐，他就立即被人清。正正那個就是端親王的了，我告訴你，就不是慈禧的嘛，他就不是慈禧的，所以我說他是為了永續執政好了、因為端親王最後就是他是義和團裡面的頭號戰犯來的嘛。是啊是啊，你想想義和團是怎樣理解的？八國聯軍不是華春瑩的理解，八國聯軍是聯合國維和行動的初型的，我覺得是
係嗰、那個肯定維和行動，因為嗰、那個其實佢目的好簡單。你走去屠殺人哋啲教士，你唔係殺嗰啲參戰人員喎、哦，你係殺華盛頓郵報嘅記者，你係殺阿額爾金嗰啲助手，跟住你係殺嗰啲嘅教士，仲有華裔嘅幾人啊？華裔基督徒，殺華裔基督徒。佢其實係嗰啲史書就寫到嗰啲教民點咁刁民，實際上大部分嘅教案係由嗰啲士绅，即係由阿侯志強啊、曾樹和嗰啲挑人。係啊，中國嘅教民800,000全部都係基層嘅，其實當時嗰有能力發動教案啊，我想問。唔係嗰啲教民其實係好鬼温順嘅，好鬼係啊，好鬼温順嘅，即係有禮貌嘅嗰啲人。所以你依佢西方佢哋見到就哇大佬。你由無差別嘅佢嘅上至，其實係無差別屠殺嚟嘅，當時係係即係點咧？由依、這個由上至德國嘅大駐華大使，下至一般信基督教嘅人嘅華嘅大清子民，你都喐，我心諗哇！你啲咩嚟㗎？呢啲仲乜嘢啊？佢理解就係話西方侵略啊嘛，帝國主義侵略啊嘛。我個理解唔係喎，我研究呢個義和團歷史，我覺得係。聯合國維和行動嚟嘅喎，當時係你諗下當時點啊？八國聯軍控制嘅地區，反而啲秩序係最好嘅。仲人哋嘅、啊、人哋西方國家仲點啊？佢嗰時佔領天津嗰時，仲要幫你諗下啊，點樣執靚你嘅公共機構？你嘅公共機構點樣即係點啊？你嗰啲管治嘅咩屎尿屁嗰啲，即係嗰啲下水道嗰啲，完全係亂曬大龍嘅。臭味啊！嗰啲周街臭味，我同你搞掂曬啲公共衛生啊，公共嘅點啊？嗰啲典章制度啲文件成套交曬俾你，完完整整啊！你跟住我管得㗎啦。你唔使搞，你唔使咁多啊！我之前系咁管嘅，嗰啲文件有曬中文同埋英文版本嘅，我俾曬你，你總之你照住嚟管咧就冇衰噶啦。喂，如果你真係入侵啊，我點會做咁多啲咁嘅嘢俾你啊，大佬？梗係唔會啦。嗰時佢真係執正曬成個天津，嗰時最好治安就係八國聯軍控制嘅地區，甚至有啲華人係帶啲八國聯軍入去北京嘅。大澳黨成街大澳黨，即係連啲華人都知道就係你呢啲大清。如果你話八國聯軍真係要喐 Q 你，佢點會焚毀呢個圓明園啊？佢一定焚毀呢、這個。佢義和院係嘛？定係義和院好似係。係義和院。搶掠呢個義和院。佢一定焚先。啦，如果係，如果係佢真係喐你嘅話，唔係當時英國有講得好清楚嘅原因嘅，就係、是、我係對貴族報復，我唔係 對政權，唔係對政府，唔係對政府。所以如果我要、那個、私人花園。是啊，你私人花园，我烧你私人花园嘅嗰度，老实讲，即系我系对佢啲忠实报复，我唔系对你啲对你嘅政府部门报复。如果我烧毁宫殿，就我对住政府部门，我就濑嘢。但我想问，其实慈禧都好毒噶嘛？佢你知道佢其实基本上佢初初唔系支持义和团嘅，义和团初起嗰阵时喺山东嗰阵时，佢唔支持。系啦，咁啊到阿旭然就系山东巡抚就话喂好劲啊，佢哋标咗铜之后刀枪不入咁样。嗯。咁真正幕後支持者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呢個宗室勢力嘅代表呢個在爾同埋即係代表呢個端親王啦、嗯，就係、是、話喂，因為所以佢係頭號戰犯就係咁咯，係啊，佢係叫義和團進京噶嘛，係，其實實際上應該係佢實際上應該係慈禧負責，但問題係慈禧佢用嗰就係我借咗呢班友，我吸咗佢嘅政治能量，保住我政權。但係有事嗰時咧，就呢班友咧就你咩喎？你端親王咩咯？係啊，所以最終其實冇人留意就係咩咧？辛丑和約簽訂之後，端親王西方就要懲處，話要斬首。啊，慈禧力保就係咩咧？將佢流放咗去西北啊嘛，其實係。係係。端親王同大阿哥都流放咗去西北啊，其實係。係。佢咪跟住坐喺度？佢其實佢最攬江水，我覺得。佢之前先毒死佢啫嘛。佢眼光水，四个钟头咪毒死佢咯。佢真系眼光水啊！冇光水，佢癫到做到徐廉清正。佢嘅政权嚟自光。所以我就话成件事，你睇下同120年之后好相似嘅喎。系。个相似度就系习近平反西方，我成日都话，你觉得佢系真反定假反？佢都系假反。假。佢其实系佢就一个义和团。义和团仇洋杀教咧，你睇翻当时嘅权匪咩纪律啊嗰啲书咧。是很鬼恐怖的，他标了铜之后杀了人，是残杀虐待虐杀的，其实是虐杀，所以才激起西方公愤而已嘛，他全部是虐杀，直接是乱刀斩死的，是
好多嗰啲，總之零錢啊乜嘢嗰啲。好恐怖啊！你睇翻啲記錄，你睇翻日本仔記錄得噶啦，最準確日本仔啲記錄。你入記錄記載義和團點樣殺人啊？佢完全嗰啲都唔係文明嗰啲，即係直情係心理變態嘅，直情嗰啲。虐殺啊！其實係直情係心理變態嗰啲虐殺嚟嘅。係啊，心理變態啫。強姦啊，性虐待乜都有。咁我就話，你諗下，如果係咁嘅話，其實成個真心交嚟噶嘛，義和團反西方係。但你想想，我就说为什么今天没有烧 iPhone, 没有烧 LV 呢？是假的嘛。是假的，好了，那他假的台戏为什么？我觉得他还会挑衅西方，我觉得。他一定在台湾挑衅，一定志在台湾，我觉得。不是，他就制造一个所谓民族危机，即是等于慈禧当年一样。其实我们读历史书错的原因是整天以为因为公事反对慈禧废光绪。唔关事。坦白讲，我哋用 common sense 都知啦，慈禧废光绪几时都得啦。佢根本上身一张呢个六君子去斩头就可以废佢啦。佢其实佢根本嘅原因就系习近平同慈禧一样，佢谂条桥，令到佢可以一路坐落去，搞出个大头佛。点样搞出大头佛啊？佢唔 care 噶。但问题就系，我觉得佢唔 care， 慈禧都唔 care 噶。是啊，慈禧大屠佛咪就系搞到成个西南互保、东南互保条约，成个中国分裂咯。系啊，佢冇嘢嘅。嗰扎督府地方嘅李鸿章啊、张之洞嗰班友，我哋唔撑佢噶。北京发生嘅嘢唔关我哋事噶，你唔好搞我啊，咁样嘛。嗰个系军阀外战嘅先声嚟噶嘛，其实系。其实就系种下咗军阀之后嘅脱离呢个中央地方分离主义嘅开始嚟噶嘛。系，所以我的看法就是现在习近平根本不 care 共产党能不能 keep 得住。是啊，因为 你如果很理性地想，你就觉得咦，为什么他这么急的，明知新疆这样反制的话会舔东西，会升温的。他只顾着他自己。为什么他还会这么做呢？为什么不是老江这样传召这个欧盟的驻大陆的这个代表专员，这样孖叉人一轮就算了。因为老江他是真的想着共产党的，他是想着他自己要有啲錢 ，OK， 佢係諗住要有啲錢，同埋共產黨。習近平唔 care 共產黨，亦都唔 care 佢要有啲錢，佢 care 佢自己嘅。係啊，佢要做皇帝，佢要做到死為止，係咁多嘅。中國搞到千瘡百孔，封關啊，乜嘢嗰啲破產啊，冇所謂。只要佢仍然坐得住喺中南海，佢乜都得。就算唔係咯，所以我就話啦，你而家如果佢同美國同呢個歐盟開拖啦，跟住台海危機啦，邊個敢喐佢先？我想問，佢話我做多十年，邊個敢反對？冇人反對。係啊，好啦，跟住佢坐穩之後，佢先慢慢搞啦。我覺得佢可能過到二十大咪得咯。佢過咗二十大之後，佢都問題就係因為呢啲嘢一開咗頭咧就冇回頭嘅。佢過咗二十，升你噶嘛？係啊，一定要升嘅噶嘛。二十大之後，跟住啲人會問：喂，幾時打台灣啊？佢唔可以唔交貨啊嘛，係咪要找數噶嘛？咁結果一路升咧，咁啊升到開片為止咯。所以實開片，你爭在係二十大前開片啦，定二十大後開片？因為佢條數一定要找啊，因為佢係用佢係簽佢係屋卡，佢屋咗張叫民族主義嘅卡，佢屋咗之後咧，佢又唔知嗰個利息係幾多幾金嘅，係咪先？屋咁啊，佢大耳窿咁嘅色，佢唔理。总之就系我屋咗先，索同索 K 一样嘅，你初个份量少啲，好啦，慢慢适应咗嗰种 K 粉啦，咁你个索嘅数量又要大啲，先至有效果。民族主义就系索 K 嚟嘅，系啊，你初就系打下嘴炮得噶啦，系嘛，同反美咁样就用一种姿态式嘅反美得噶啦，系啊，反西方都系，但系跟住你嗰下边嗰扎小粉红索 K 索得咁过瘾。他就會再索多啲，要你俾多啲 K 去索噶咯噃。係啊，索上好。係啊嘛，點解唔出兵啊？香港嗰班就係咁咯。係咯，你見到香港嗰班土共就係咁咯，索 K 索上好嘛。喂，點解 M Plus 唔搞啊？點解唔我哋坐入去呢個博物館嗰度分地啊？點解唔搞地產佬啊？係咯，咪全部都係咁嚟咯。你依家已經去到搞地產佬啊，已經喺度嗱 M Plus 同地產佬，你就知道一路咁樣索 K 一路升級會咩結果 ？M Plus 嗰單。喂，大佬啊，佢艾薇薇嗰啲藏品系瑞士嗰啲有捐噶嘛？嗰啲系中国啲老友嚟嘅。希克嗰个 collection 系啊。希克 collection 嗰啲系中国啲老友捐嘅，大佬其实本来
M 點會有 Empress 啫？即係點解要將西九呢塊咁靚嘅地要用文化藝術做包裝啫？佢深烤其實都係一個改善形象嘅工具嚟噶嘛？佢其實亦都係同佢同西方講啊，香港仍然好自由開放啊！所以你嗰時阿林鄭月娥最初喺西九要搞咩故宮博物館嗰時候，已經覺得嗨噶。我心諗你知唔知道西九會搞乜春噶？西九嗰單嘢，即係點解西九係？咁樣包裝點解要揾啲西方藝術家，唔係揾故宮？大佬，你揾西方藝術家，揾嗰啲頂級藝術館包喺度嗰啲地先值錢噶嘛？你啲樓賣俾邊個啊？大佬，戲曲中心而家，啊、你淨係得羅家英張相喺度。係啊，你八和當咗戲曲中心係佢哋嘅，你知唔知啊？係呢個黐味，你黐埋去嗰啲樓盤嗰度，你嗰陣味，屌佢唱睇粵劇，係啊，你傻啊？草根嗰啲咁嘅人，咁點搞啊？是啊，你知道一件事就是为什么西九是这样设计，为什么会有 Empress 当东西，原因就是因为西九是一个令到楼盘卖得好的一个工具，这个其实是西方国家都是这样的，在 Dusseldorf， 在我们叫做一个叫 Media Haven 的地区，就是那些叫做媒体港的地区，以前旧港口现在不用的，那全部变成文化艺术区，咁跟住嗰啲樓盤啊、酒店啊，你就可以起啲五星級酒店啊嗰啲嘢，嗰啲先有人屌扭秧歌喺嗰度。係咯，你大媽跳舞，你依家 M 嗰陣味一黐埋去，咪玩完咯。係咯，你依家點解嗌味味？點解要黐瑞士嘅 collection？ 瑞士係以藝術收藏出名嘅國家嚟嘅，其實你今日嫌唔嫌點解五月以有巴塞爾個展？巴塞爾藝術節喺香港，亞洲唯一一個地方 Art Basel 就喺香港。係啊 ，Art Basel 喺香港噶嘛 ？Art Basel 香港嘅 Art Auction 係亞洲最犀利嘅，係啊，藝術品拍賣最好揾。香港係靠呢份嘢揾食嘅，係啊。你嗰班陝北農民而家就進城啦，進入香港，然後就打江山就坐江山啦。最好就委任埋你嗰啲咁樣嘅將爆啊、胡恩威啊坐曬入去嗰個咁樣嘅西九董事會嗰度指指點點啦。好啦，跟住開條水喉俾大陸博物館落嚟擺展覽啦。哦，你要呢個南京博物館落嚟，咁就俾一千萬，咁啊江蘇省博物館俾二千萬，咁你玩 Q 完咯，成個西九。你成件事唔型啊！你一樣嘢藝術，唔係啊，係柒啊！唔好話唔型啊，係柒啊！成件事變咗柒事。我要睇故宮，我點解要嚟香港睇？我想問。係咯、啊。大陸佬點解唔喺北京睇啊？唔係，點解坐高鐵嚟香港睇啊？唔係，你睇故宮點解唔飛去北京睇啊？唔係，故宮最好嘅藏品都唔喺北京啊！啲人睇故北啊嘛，大人睇去台北睇噶嘛。你個故宮佢剩翻嗰啲就係乾隆嗰啲咩鐘錶館啊，我哋以前僆仔去北京故宮都睇過啦。係咯、啊，嗰啲所謂珍寶館裏邊嗰啲擺設啊，啲外國公使送俾呢個皇帝啊、光緒嗰啲咁樣嘅，上個鏈就雀仔會走出嚟報時啊，嗰啲咁嘅嘢啫嘛。嗰啲狗都唔後來有藝術文化價值咯，我想問係嘛？咁咪無厘頭，整個分館我哋又要科水啦。系咯，你咁啊，最好嗰啲字画都喺台北馆，最好嗰啲雕塑嗰啲都喺台北馆，所以你见到台北最近借去东京展出嘅颜真卿嘅真迹咪就系咯，系咯，喺东京系喺台北馆噶嘛，跟住台颜真卿嘅真迹好似五十年展出一次，喺东京先有得睇，系咯，跟住台佢仲要点啊？台北系咁攞啲，依家台湾识玩啊，民进党政府系咁攞啲故宫嗰啲文物。唔止啊，做嗰啲紀念品嗰啲嘅，譬如folder 啊文創啊，譬如浸知道料最多嗰啲奏折寫住字，係書籤嗰啲啦，係書籤報嗰啲，佢賣得幾多文化產品啊？喺北京完全賣唔到，點解啫？因為你嗰啲藏品唔係北京啊嘛，啲藏品全部喺度，蔣介石運走曬噶啦嘛，係啊，蔣介石運走，蔣介石嗰時1930年代。卢沟桥事变之前已经做好晒 planning， 一步步咁啊先运去南京，然后去到南京，跟住再一路走系一路走噶，嗰、那个一个好十几年一个好宏大嘅工嘅个搬走文物嘅工程嚟噶，即系当然搬去台湾系一个意外，咁问题就佢系有做晒 ram planning 去做嘅，你谂下你根本你依家就系好彩系去台北，如果唔系文革嗰度烧晒1966年，系咯烧清光。你咁咩颜真卿啊，咩呢个咩怀素啊，全部烧焦晒你啦，唐伯虎啊，唔未必烧，可能咧就康生翻屋企，系啊，摊咗翻屋企，摊咗翻屋企，俾康生嗰啲友仔摊咗翻屋企，跟住依家先，你咁啊，点会无啦啦有啲咩明朝？最近有一单美国有一个拍卖，好似个合彩咁啊，就系、是、
有一個人在那些 Fit Market 那裡買了一個碗，跟住$30嘅，點解無啦啦我去蘇富比買？哇，大佬，我見到個標價，如果用歐元標價70萬歐羅，哇，70萬歐羅咁 X 大，好明顯係文革嗰陣時一啲紅衛兵搶咗啲碗，可能嗰啲碗咧就點啊？可能當係一般嗰啲即係食飯嗰啲唔識啊嘛，跟住咧可能咧嗰個人咧就過去美國，過去美國你點啊？嗰啲過去美國移民。咁移咗民去美國之後咧，唔識嗰啲碗係堅定牛噶嘛，就係咁。咪求其一當雜貨一 lock 埋曬去俾嗰啲咁嘅收買佬咯。係啊，佢話喺嗰啲跳蚤市場啊，唔係收買佬添啊，擺地攤，跟住就將屋企啲碗嘅擺喺度，歐洲都好興嘅，擺喺度，跟住有個人幾靚喎，咁啊$10+噶嘛，買翻嚟嗰個唔知擺屋企做擺設，可能嗰個人咧就點咧覺得咦真係好靚喎，不如。試下俾啲藝術嗰啲拍賣行睇下係咪真跡，咁點知係真跡嚟嘅，咁啊中嗰個合彩咯，係咁樣嚟噶嘛。但係點解會出現咁樣個合彩文物？咁梗係文革有關啦，好大機會係嗰啲紅衛兵啊或者農民唔識就去搶咗人哋啲嘢，咁樣輾轉咁樣經過幾廿年先至去到美國啊。嗰件好彩啊，其他嗰啲冇咁好彩啊。其他嗰啲有幾多碗碟嗰啲真係靚嘅嘢被打爛？我真係好懷疑燒焚毀咯，燒咗直情好多燒咗嘅抌落去，係好多燒噶嘛。你依家你其實燒嘅係啊，你依家你 Empress 依、這個你其實同燒諗住燒嘢有乜分別啫？我話你聽，如果 Empress 嗰啲董事會有胡欣威嗰啲人喺度，哇！嗰啲畫唔使睇啊，直接玩完啊，佢不如執咗間博物館好過啦。你呢啲冇㗎，但係而家黃世澤你閉區捉梁帝。雖然我哋識佢，但我哋估計呢啲人上位噶啦，我話俾你聽啦。我一定係呢啲人上位嘅，我覺得呢個係時代嘅悲劇，等於文化大革命一樣。江青姚文元呢啲人識乜嘢啫？點解全國一台戲淨係做紅色娘子軍啫？係啊，係嘛？呢個藝術咩？呢個絕對唔會係啦，呢個係政治嚟噶嘛。係啊，所以我就話你而家根本上成個局勢，好多人就話啊，習近平佢，我覺得佢係。點咧？佢係似呢個端親王，不學無術，不過咧係權術之心好犀利。佢冇讀過書，端親王，但係佢嗰個權術之心好犀利。所以我就話呢啲人本身咧，佢能夠將自己嘅高度擺到上毛澤東，只有一個高過毛澤東，就係武力統一台灣。所以佢一定會諗住武力攻台，但係武力攻台，依家台積電啲晶片咁重要，全世界睇住台積電嘅晶片。但係佢唔會用兩棲登陸，唔會用呢啲嘅。我覺得佢係會先用封鎖、用網絡戰呢啲咁嘅嘢去對付呢個台灣先，然後台灣裏邊嘅親共勢力就好似克里米亞戰法咁樣去滲透台灣，派黑社會過去。所以點解有啲社團人士會歸化台灣係有原因嘅。有梗係啦，跟住去執行呢個克里米亞戰法裏邊培植親俄勢力，本來係冇嘅。問題就係將成個台灣社會分化。台灣社會嘅問題咩咧？我覺得民進黨嘅問題，好似我哋上一集講過，唔係話我哋要將台灣拉翻去倒退翻去呢個白色恐怖戒嚴時代。但係你作為一個，即其實台灣嘅處境好似以色列一樣，你係一個旁邊裏邊等於新加坡一樣，一個對你充滿敵意嘅大國。你一定要對馬來西亞，所以佢一定要辣嘅政策嘅，一定要。以色列就係對住成個中東裏邊嘅伊斯蘭勢力。好啦，佢一定係要你民主自由，淨係講民主自由平權冇意思嘅。我話俾你聽，你一定要保命啊！嗰樣嘢，即係我喺台灣自由時報寫咗10多年，有啲人就覺得我寫嘅嗰啲編輯咧，成有時同我傾偈嗰時話：，哇，阿黃生你講啲嘢好鬼點啊，好鬼辣喎！即係話，即係譬如我叫啲我係其實一早已經講，我啱啱上嚟自由時報寫嗰時話。呢啲嚟台灣讀書嘅中國學生，全部都係間諜嚟嘅，應該反對中國學生嚟台灣。最初我講呢個講法嗰時，好多人都覺得喂，使唔使咁密？覺得我麥卡錫主義。跟住我話，我想問喺一中國呢啲有 exit visa 嘅國家，你除咗職業學生之外，邊個會攞到 visa 去台灣啊？我想問，你用呢、用呢個最基本嘅常識，你已經知道。你不可能俾六星外台，你馬英九俾六星外台一定是賣台。依家證實係啦，係咪先？好幾多中國學生是間諜，
依家證實曬啦，係咪先？好啊，你跟住你話嗰啲綠配嗰啲問題，或者譬如有啲咩，譬如話或者服貿嘅問題，服貿根本就係要你台灣嘅經濟產業好似香港咁樣，嗰時香港 CPA 養套衫啊，香港 CPA 係啊，台灣就 FCA 咯。嗰時我就成日將香港嘅 CPA 同台灣嘅 FCA 嚟比較，喺報紙嗰時未有太陽花，後來先有太陽花嘅。太陽花就係啲人研究得好清楚，知道依個真係有問題啊。咁就去馬咯，就係、是、咁樣啫嘛。即係我係台灣報紙以前嘅角色就係、是，我知道香港你中國搞乜鬼，我就將你香港發生嘅事情一五一十話俾台灣人聽。中國就係咁樣搞入侵滲透嘅，你就要嚴防呢啲人。台灣個問題就係因為民進黨以前個就即係白色恐怖受害者，佢做唔出嗰啲好難做唔出，因為佢自己被國民黨咁樣對付過嘛。因為你但問題就係我有時我私底下都同人講話，國民黨係應該被取替嘅，即啲人哇你講到喂使唔使講到咁盡啊大佬？國民取替國民黨，我話邊個咁做啊？我話依家國民黨，我想問依家國民黨係咪以前嘅國民黨？我話依家國民黨嘅所謂，如果係以前國蔣介石年代嘅標準，係咪全部要拉曬去槍斃？我咁如果蔣介石翻山啊，見到依家國民黨啲行為啊？全部一五一十，全部拉曬槍斃算數啦！講咁多做乜啫？係咪先？依家點會係護台嗰、那個維護中華民國嗰個叫民進黨，而唔係國民黨？國民黨就千方百計投共走去點啊？要拉啲共軍渡海嘅，邊度有啲咁荒誕嘅事？但係依家但係你而家睇得好清楚啊嘛，因為中共吞併完呢個香港之後，如果台灣包括台灣國民黨人馬英九、朱立倫呢啲啊，仍然係覺得。北京冇惡意嘅，我哋應該釋出善意嘅話，如果佢咁都睇唔到，而歐盟都睇到咁 Q 遙遠，同埋人哋歐盟本身一路都係以諗住實務外交、經濟嘅 engagement 作為總路線、對對華政策，而家人哋都覺醒啦嘛，已經係人哋醒曬啊嘛，佢就睇到其實新疆問題拗咗幾年嘅，已經係根本拗咗唔止幾年嘅，拗咗唔係好似香港問題咁突發嘅根本，香港問題係突發嘅，我覺得係近呢半年。先至爆嘅，系啊，先至爆。香港系拗香新疆问题拗咗几年，陈全国上任嗰阵时已经系几年前嘅事嚟噶啦。因为点解新疆喺乌鲁木齐爆炸之后，新疆进入准戒严状态已经系十几年啦。我记得当时我喺乌鲁木齐，我一次去过乌鲁木齐，见到人民广场全部都系嗰啲铁甲威龙式嘅武警，我觉得好奇怪，哇，点解咁癫嘅咧？咁样五步一哨嘅喎。系啊，直情系成个乌鲁木齐戒严噶喎。一啊，点解新疆会爆过早过香港？系因为新疆一般都好多难民维吾尔族系投奔德国嘅。点解投奔德国？因为德国有个比较完整嘅土耳其人社区。咁土耳其人社区，嗰个世界维吾尔族大会嗰个叶比亚慕尼黑嘅国啊，慕尼黑嘅喺慕尼黑，所以佢哋一直有游说嘅机构，而佢哋因为。但都唔睬佢噶，從來歐盟都唔睬佢噶。佢遊說咗好多年噶啦，真係遊說咗好多年噶。比起西藏嚟講啊，其實維吾爾族嘅人受到嘅冷待係仲慘過西藏。係西硬差好多，因為西藏以往就有班左教，佢始終係有啲係信，即係 Richard Gere 係啊，佢會信藏傳佛教噶嘛。藏傳佛教有個宗教嘅影響力，即係藏傳佛教依度有信徒噶嘛。但係佢係原本點解維吾爾人嚟到德國咧？即係德國政府肯收容佢，但係問題。點解遊說唔係好有效？就係因為歐洲本身有同回教之間嘅衝突啊嘛。咁問題就係去到依家依個位置就係去到幾時？就係因為出現集中營之後咧，呢一百八十度改變。集中營就覺得就係、是、我哋未必中，即係歐洲人未必中意回教，但係集中營咧嗰、那個係絕對嘅禁忌，冇集中營嘅針對任何人都係錯嘅。我話即係針對嗰個係咩種族都係錯嘅，因為。集中營呢樣嘢就變咗係反人道嘛，反人類啊，極度邪惡啊，極度邪惡。所以你見到新疆問題點解個升温好快？跟住香港咧就係、是、香港本來升温唔快嘅，香港係個示威街頭衝突，警察係啦，處理街頭衝突嘅手法係啦，直播到外國，佢同埋都係通常星期日出事嘅嗱，依、這個就係香港。香港啲人成日話點解星期日示威，啲人就串啲香港人係咩星期日嗰、那個，即係星咩週末革命家。但其實星期日有原因嘅，冇新聞，冇新聞啊嘛，
你保證上頭條啊嘛！啲人星期日一開電視就哇，香港打到輕輕含含，係咪先？黃三軍都係噶，點解後來發覺黃三軍真係揀星期日啫？你咁啊，平日以法國人嘅性格，星期日點會出嚟抗爭噶？係咪先？星期六日最緊要就去點啊？出去玩嘅，點會走去抗爭嘅？但係點解後來抗爭就係、是、啲歐洲人咧，星期六日咧睇黃三軍巴黎大戰食撈點啊撈飯電視撈飯啊！即系点啊？喺呢个直播，因为同时段嚟噶嘛。我睇完香港都系睇巴黎，哇！嗰啲人打到几劲啊咁啊！但系我记得嗰时黄三军星，我个个礼拜六日都系哇睇完德国嘅电视新闻，香港嘅出事，跟住就扭过去法国嘅电视台。我哋收到法国电视台啊嘛，唔识听法文唔紧要噶，唔 care 噶，睇片得噶啊！我睇直播，即系当系睇好似睇香港睇抗争睇直播咁啫嘛。就睇住啲法國人點樣同啲警，因為法國嗰啲抗爭就堅噶嘛，嗰啲友仔真係打噶嘛，勁好多，勁好多。雙方嗰啲武備啊，或者用嗰啲手法勁好多倍啊嘛，法國都係勇武噶嘛，大革命共大革命出嚟嘅，真係大嗰兩回事咁啊！觀摩下人哋點樣打到我係咪先？你其實就次次星期日，你歐洲人都睇到香港啲人就超和平。是不是香港應該真係喺歐洲標準嚟講極度和平。啲人話咩香港人咩好激啊咩嗰啲人話咩好暴力嗰啲警察嗰啲，我心諗你算把啦。喺歐洲嚟講，香港人真係 peaceful 過唔 peaceful 啊！你同啲法國佬比，法國佬啊真係會襲警啊！話俾你聽，點知襲警啊打到你警察打翻你轉警察轉頭都仲得啊！香港有冇依嘢啊？香港冇啊嘛！香港係真係嗰啲平民手無寸鐵，俾你打翻轉頭先至最多咬你手指啫，係咪先？嗰、那個係自衛行為嘅，其實係合法㗎 ，suppose 點解你依家警察過度武力？點解冇人會負責？啲歐洲人會問㗎，其實啲歐洲人睇完咁多直播，跟住點解歐洲會同情香港？即係點解越嚟越多同情香港嗰啲市況？即係啲人唔明點解德國會點話政治庇護俾黃台陽？喺德國標準嚟講。究竟魚蛋革命有咩錯？我想問，年初二嗰波，因為佢哋其實喺佢哋嘅社會裏邊，呢啲所謂啊口中共產黨十惡不赦嘅行為，其實只係一個公民社會嘅抗議，甚至有肢體暴力都好啦。佢表演社會裏邊嘅肢體暴力一種方式嚟噶嘛？佢一個表演部分嚟噶嘛？佢係表演嚟噶嘛？表達嘅方式嚟噶嘛？係啊，一個表達方式。你咁啊，街頭冇衝突，係咁行完就算咗噶。邊個睇你啫？係咪先？歐洲你要有人注意，就深敲一定會有一定衝突噶啦。警民爭到警民衝突嚴重到咩地步嘅？咁問題就係、是、喺歐洲標準嚟講，喂，你見過 G20 嗰班真係嗰啲 anarchist， 真係嗰啲無政府主義分子啊？喺意大利嗰劑幾犀利啊！我漢堡嗰劑先犀利啊！漢堡嗰啲蛇喺美國。三藩市定乜鬼嘢啊？系啊，好劲啊！又系嗰啲就真系好劲 ，Anarchist 好犀利嘅，嗰啲打嘅真系，嗰啲真系烧铺嘅嗰啲，真系同你拆，同你佢嗰啲攞住嘅铁笔就系咁殴嗰啲铺头嗰啲橱窗抢药嗰啲嘢啊嘛！香港有冇啲乜嘢啊？即系嗰啲欧洲人成日即系我识嘅德国人就话。咁佢哋香港咁和平嘅，你哋點啊？仲點啊？仲會走去俾錢買水嘅？歐洲嘅標準搶鬼曬啊！成間超級市場空咗啦！即係你諗下，就算支持你香港嗰啲咩用火魔，即係針對嗰啲，即係嗰啲藍色支持政權嘅鋪頭，但係通常都唔搶嘢嘅。見到就算立法會嗰次即係攻入立法會嗰鋪咧，你都係土污嗰啲，都係嗰啲支持共產黨啲政客啲畫像啫嘛。立法會裏邊秘書處嗰、那個點啊？嗰啲汽水機，啲人俾翻錢嘅，留翻啲錢喺度，即係有人攞走汽水嘅，但係啲錢有一袋有一盒錢喺度，啲人會俾錢嘅。喂，我想問喺歐洲標準邊度有人咁樣俾錢㗎？依、這個就好和平、好秩序嘅。你點會有一班？我覺得香港嗰個係正正因為佢和平，所以令到即係、就是、得到呢個世人嘅同情。係啊，我覺得新疆就唔係，新疆係。好悲慘的，即係受到鎮壓咁多年，借反恐、借東特厥斯坦運動等等，去全面管控新疆，由數碼監控開始，到越嚟越癲，去到揾人住喺維族人嘅屋企，每條村裏邊派啲漢人嘅幹部住入去，扮係佢哋親戚，一路到最後尾，
你集中营用一个所谓的职业训练的方式去将他们大规模，你那些在最初 BBC 出来是在卫星拍晒的，人家那些是是人家卫星看住的，是看住你一路怎样 expand 整个 complex， 怎样 expand 可以 accommodate 到多少人，其实计晒出来的，没得抵赖的，根本是你只不过就是说不是啊，他们打乒乓挺开心啊，这样究竟他们对自由意志可不可以离开那个职业训练所呢？因为这件事他不交代。喂，还有一件事是那些人没搞清楚，为什么集中营本来最初德国开始的事都是这样的职业训练，那些人看到以前纳粹那种味道，为什么这个波兰那个集中营Auschwitz 那個門口寫著那個叫德文是什麼？勞動是光榮，勞動帶來自由，勞動帶來自由，那句話那句話是德國絕對禁忌的，那句話不可以掃出來，但那個就是正正反映集中營的本質嘛。我想問你現在中國做的事跟勞動帶來自由那句話有什麼分別？是不是就是那個叫做 Arbeit machen frei 那句話有什麼分別？我看不到當中的分別。你每個歐洲人看到這個情況的時候即刻著你想想原本為什麼維吾爾人受到比較少的那個即注意，因為維吾爾人本來是有參與拉登那些即阿富汗那些塔利班那些嘛，那他們覺得是恐怖分子，但後來為什麼會改變的態度，就是當你出現阿拜馬亨 Fries 這些這樣的景象的時候，冇人會咁，我想問邊個係恐怖分子啊？我想問係共產黨定維吾爾人係恐怖分子啊？肯定係共產黨啦，係咪先？呢個仲衰過共產黨，呢個係納粹黨啊，大佬！納粹黨係佢唔，我佢未必係話即係唔在意。我覺得佢係故意，即係佢唔係唔知道嗰個集中營呢個想像嗰個帶嚟嗰個政治上嘅後果，而係佢唔 care， 佢唔 care， 佢覺得。歐盟是不會幫這個維族人，只要我繼續用投資協定這件事去 engage 他們，但好了，所以他我就說他現在去到那裡好像120年前的慈禧一樣，其實慈禧他從來沒有一種 consistent 的反西方，他只是想著我權鬥裡面，哇，你這條粉腸拿支義和團胡春月的旗有著數，我搶過來啊，是啊，其實他是在这个在意的手上抢过来的嘛，是啊是啊，春王的手上抢过来的嘛，是啊是吗？其实他根本上你看到、啊、到最后八国联军将捉那些人去斩头的时候，他又哎是的最扑街的义和团啦，这样慈禧太后又请些公事来跟他喝茶，又在那闹义和团的、哦、其实他懂西学的东西，慈禧懂的，慈禧不是不懂、你看回他史书，他懂的，还有看鬼佬写的慈禧另外一个人来的，是另一个人来的嘛，他完全知道發生什麼事，他只不過是為了權術、為了權鬥而利用義和團，這是最撲街的，最撲街的，我覺得中國政治最撲街的這樣東西，有沒有一個超越個人的利益？我就說很簡單，日本仔試過啦，殺英國人嘛，你記不記得啊？什麼生物事件啊？是啊是啊，長洲，即是那些，在這個幕府禁教的時候殺那些神父啦，是啊是啊，殺那些傑之丹，即是那些 Christian、是啊、在16世紀17世紀都有，是啊，但到陪你扣關之後，人家敢不敢覺得喂屌這條路不 work 了，即是殺那些教士這些東西，拆鐵路這些東西，跟住人家就守規矩，日本仔是啊，什麼下關你去下田函館，你還見到人家紀念陪你那個雕像在這裡，人家有沒有將陪你扣關這件事視為民族主義的說辭，要打倒陪你踩著腳下去陪你的頭那裡，沒有啊，沒有啊，日本人是感謝美國，是日本人感謝美國兩次，有些日本人你問原子彈都是很殘忍，但是somehow有些終止的戰爭，不止終止戰爭，如果你沒有美國佔領日本，日本沒可能有民主的，自由民權運動100年都行不到的，你想想，大正時代短短10年都死了，已經你想想，為什麼日本人這麼崇拜李登輝，不是因為他是日本人，他是做了一件日本人做不到的事情，日本人沒有辦法自力建立自己的民主政制的，李登輝是一個日本教出來的人，用自己的方法
用德川家康的引弓居然建立到台湾的民主，这样就是日本人不得不佩服，就是自由民权运动里面那些武士达不到的东西，李登辉行了所有日本人想行的路，行不到而行的路。所以为什么日本人对李登辉是完全是崇拜的地步，这为什么崇拜李登辉，因为他写什么武士道解题那些，我说不是，同样学武士道，为什么人家李登辉可以用武士道来达至台湾的民主，而日本人不得，这个就是日本人自己问自己的问题。就是 我认识一些日本人在、就是、德国都，他们都有些有看过李登辉那本书叫武士道解题，那本书是很值得看的，其实那个是反映李登辉那个核心的个政治的本书。但很多人都说什么这个什么皇文化日本人啊那些，好啊，你不了解你晒气啦，我告诉你，当一个中国人还要拿120年前自己的一班外国贼的贼人，义和团是一班渣宰，社会里面的农村里面的渣宰，是标同上身。如果你念过那些义和团那些榜文啊，周围贴那些呢，你就知道的了，你念一次你就知道他们是什么人来的，信这些东西。他说为什么鬼子佬是鬼啊，不是人啊，因为他的眼睛是蓝色的，他们男女之间没有伦理的，是吗？即是他还是一些很愚昧。然后120年之后，你作为外交的人员，华春莹好，杨洁篪好，还是拿着义和团。喂大佬，我就问日本人有没有拿回在陪你扣关之前跟英国人冲突这些事件那班武士出来歌颂？没有啊，都不敢说了，是吗？跟着你走去残杀虐杀人家的外国使节使馆的人员传教士，自己的教民，是自己的教民集体烧死在个教堂里面，这些全部不提共产党今日。是啊，是不是就说义和团是爱国运动，扑你个街。其实一个恐怖主义跟这个乌干达和印尼那些仇杀，罗兴亚的仇杀是一模一样，一样的，还残忍到多多声，一样的，还残忍多多声。你的前因你不说，你就说那八国联军来欺负我们。八国联军就是联合国初型维和行动，他就是、最终你想想，你那班扑街读的清华大学是怎么来的？根治赔款来的，是这个老罗斯福将这个美国一半的赔款不要，除了资助大清留美幼童去美国读书之外，出国之前在北京进行先修，就是叫清华学堂，收尾改名叫清华大 清华大学，人就是更款来的，更治赔款来的。其实更款大部分国家都没有，最终是用在教育那里，用在教育，德国、法国、这份日本，你甚至呢就算比利时呢，他都 不是用在法教育多的，比利时的根款呢，他都是用在传教或者是起铁路，资助你起铁路，资助你起基建，即是总之就是你那些钢铁，你问我比利时买的，就是怎样，那笔钱呢，他就其实就是比利时我的钢铁过来，怎样，我来，我摆在这里咯。喂，你咁啊，人哋系为咗建设。如果真系人哋真系谂住抢你嘅，点会做呢啲咁嘅事情啊？唔系咯，你见到人哋欧洲或者美国嗰啲，本来就系谂住就是、啊，如果教育咗嘅话，以后唔会再有呢啲事情发生，唔会再有呢啲咁嘅事啊嘛。你见到其实个愚昧就系咩咧？共产党仲系操作紧民族主义义和团呢啲咁嘅事件，喺120年之后，仲系玩紧慈禧所玩嘅权斗权术游戏。你作為一個，就算你自己對中共好厭惡，但你作為一個中國人，你覺得呢個係咪一個成個民族嘅悲劇嚟嘅？根本係你根本，其實我可以講，如果即係劉曉波講，你根本未進入現代社會啦。咁即係劉曉波話有再殖民三百三百年，其實就係一樣嘢咯。其實你話有啲人問我話中國點樣達至民主啊嘛，即係當然有啲就可能講李登輝七花樣啦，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啦。但我話另一樣嘢，你睇日本啦，日本自由民權運動嘅成功係點樣實現㗎？日本戰敗之後，跟住美國個佔領軍將自由民權運動所有嘅主張寫成日本國憲法，成套民主扼入你度啊嘛。我覺得可能係要咁樣做啊，即係其實點解日本後來會？佔領點解美國要咁樣呃個政制俾日本人？即係點解會咁樣做？因為美國人
美國人由開國到依家，佢睇通咗依啲咪儒家社會依啲問題，就係、是、你唔用依個方法，你係解決唔到問題嘅。你唔靠一個佔領強加一個制度喺佢身上咧，佢自己冇依個能力去改變依個制度嘅，佢冇嘅。我話俾你聽啊，阿 Martin， 儒家，我哋讀中國哲學、中國思想文化、學術思想史咁多年，你最後尾望翻轉頭，其實係呃 Q 你嘅，全部呃嘅。根本嗰啲嘢係不可操作性。是完全冇操作性，好守窮經咁多年，好簡單。你睇戊戌維新，你同明治維新一比，你就知咩事。係啊，只要一日發成百幾度上雨嚟改革成個政府，你黐條線嘅咩？真係啲黐線嘅。康有為嗰班友根本係對現代政治一無所知啊，係一無所知啊。日本咧就好清楚嘅，日本明治維新點解成功咧？就係嗰時。依、這個版本龍馬嗰班人，版本龍馬嗰班人係讀過西學嘅。嗰班就算係伊藤博文嗰啲係偷渡出國去讀西學噶嘛？嗰班友係即係佢嗰時已經有難學噶啦。複雜如吉嗰啲係讀荷蘭文，然後讀英文噶嘛？人哋係咯，你佢嗰時你點解係船中八策？李登輝都成日想講咩船中八策？船中八策係咩嘢啫？就係佢首先佢規劃咗日本一個憲法嘅大框架。日本的憲法有個框架，有個即係個政制的方向，跟住至有五條御世文啊嗰啲先至咁樣寫出嚟。跟住五條御世文之後，跟住就再點解會有一個岩倉嗰個使節團啫？岩倉歐洲考察，歐洲考察兩年啊，大佬係兩年時間啊，成班政府高層去咗出面兩年，跟住當然後嚟就遺留咗即係西南戰爭嗰啲咁嘅大鑊嘢啦。當然，但係人哋就係睇得好清楚就係、是，喂。佢睇香港嗰啲人全部有經香港啊嘛，佢睇到，喂，香港原本由清國嘅一個無人之島變成一個咁嘅現代化嘅城市咯。現代化城市，喂，我哋真係唔係路嘅喎，我哋照行我哋嗰度死緊嘅喎。因為佢睇清楚人哋每一個 detail 都想去記低，喂，嗰啲我哋嗰套真係唔 work 嘅，完全唔掂。即係今晚有啲仲諗住堅持著和服嘅，後來都發現，喂，其實唔得㗎。穿和服的後來都走去穿西裝，岩倉巨士那些都走去穿西裝，他們全部去歐洲就來香港上船，是啊，黃斌根本沒有船去歐洲。好了，來到香港之後，他們最 impress 跟孫中山一樣，第一刀爹離街那條煤氣燈到現在還在，是啊，刀爹離街那盞煤氣燈還在，是啊，還在英國人的市政建設，在鴉片戰爭之後1841年之後到1868年之呢段時間裏邊，英國人喺香港嘅市政建設，係最 impress 日本人。佢哋覺得現代化其實就係香港。係啊，因為伊藤博文好，佢哋出國偷渡去出國就經香港噶嘛，全部都係。係啊，全部香港嘛，佢哋就係睇住香港。點解香港由一個荒島咁快？你咁啊嗰時香港未攞埋新界，佢即係嗰時島啊，維多利亞城啊，其實只係。唯多是阿城啫嘛，九龍都係啱啱我，佢都係點啊？未開始建設嘅，佢見到唯多係阿城，哇！人哋先進咁多，所以佢哋譬如日本啲買鑄幣局啊嗰啲，就係買香港鑄幣局嗰啲機器，成嚿買咗去嘛，成嚿買咗去噶嘛，跟住就去日本做鑄幣噶嘛。點解會咁咧？點解日本人對香港有特殊感情到今時今日都係？佢哋覺得就係嗰個所謂嘅現代化社會嗰、那個就係。即係東方所謂脱亞入歐的目標，本來就是香港開化，文明開化，文明開化就是香港，就是香港嘛。黑船是香港起出發噶嘛，美國國家出發去東京灣嘅，其實係啊，香港出發噶嘛。佢哋嘅成個現代嘅過程都係由香港開始噶嘛。呢個係日本人自己講啊，唔係我自己鼓吹嘅，係啲日本人佢哋讀嗰啲歷史都係咁樣講噶嘛。個文明開化過程，佢哋人哋日本人就知道此路不通。中國人就有個香港喺度，你識嗰啲語文，自己搞冧佢。係啊，佢唔信文明開化呢條路喎。佢而家調翻轉，百幾年前嘅複雜預計就話亞洲唔 Q 掂㗎啦，我哋一定要學脱亞入歐洲，脱亞入歐。大陸而家唔係啊嘛，你睇華春瑩到楊潔篪講緊咩？風光這邊獨好，屌我哋而家我哋領導人幾多人支持啊？美國呢啲民主制度玩完㗎啦，調翻轉你要學我啊！你不學我，你咪搞到自己呢個 Black Lives Matters 咯。佢喺聯合國人權委員會咪咁講，你唔聽我講嘛，係嘛？美國佬，即係完全兩種心態嚟嘅。呢個係冇得救嘅，你明唔明？呢種內陸中國人嘅嗰種海洋中國人根本就唔係咁嘅諗法。海洋中國人就係孫中山嗰種諗法，要現代化就要革命。
內陸中國人就不是，我大一統帝國，無論個國家搞到點殘都好，只要我的政權永垂不朽，只要我永續執政，係嘛？中國亡唔緊要㗎，滿洲貴族唔亡咪得咯。所以你見到咧，中共咧一直以嚟嗰啲高官咧，你見到嚟自幾個省份啊？湖北、湖南、江西、山東、河北、河南，呢啲咩省份啫？外陸省份咯，陝西啊，好少係閩同浙啊，好少啊，即係呢個閩浙同埋粵啊，好少。係好少啊，即係你好似，即係你好似江澤民，點解江澤民係比較特別？佢能夠同西方傾，佢同西方傾到偈啫，佢。揚州人啊嘛，上海佬嚟噶嘛，你見到點解馬英點解國民黨依家開始被收買啊？國民黨走過去台灣嗰啲最殘暴嗰啲人，即係嗰啲河南、河南、湖北、湖南最多依三界，有少數廣西嗰啲，但係廣西嗰啲都頂唔住噶，嗰啲你話白崇禧嗰啲點會同國民黨主流頂得住啊？係咪先？白崇禧直情回教徒嚟嘅，係咪先？改個教名一澳，即係佢。有回教名的那些，即你不可以當他是傳統華人來看待的，你想想來來去去，你整個國民黨裡面那些所謂外省人集團就來自那幾個外陸省份，所以全部大家有計，所以看到國民黨的愚昧的好像共產黨的愚昧的好像的，所以現在國民黨的愚昧都好像現在共產黨的愚昧，不是共產黨教他，是那種外國中國人那種個性那種愚昧，即是華人都有幾種的嘛，佢哋哲文仍然留喺粵，粵文古惑，係粵文古惑。但係問題就係粵文古惑極咧，佢都未去西方化。你諗下，去到南洋嗰啲華人就已經係西方化噶嘛？有部分已經係點解會出現一個叫李光耀嘅人啫？點解李光耀 British 喂 British 更 British 啫？就係因為南洋嗰班就完全係粵嗱文字文明開化。你諗下新加坡點解夠膽？個國家語文用英文啫，變咗英語國家噶嘛？新加坡，新加坡其實就係文就係、是、其實嗰班所謂嘅英語教育嗰班華人，就其實就好似複雜語吉嗰啲人，就覺得喂東方唔多掂噶啦，直接用英文最好，直接成為直接脱亞入歐。但係當然新加坡脱亞入歐就有啲問題啦，嗰、那個國、那個 role 就有啲問題。但係至少佢知道係一定要咁做嘅，所以一向以嚟就係海洋嗰啲中國人係最激進嘅嗰班。咪孫中山嗰啲支持者咪咯，係啊，嗰啲南洋嗰班喺温哥華喺北美洲嗰啲華人裏邊籌旗噶嘛，佢係跟住點解阿汪精衛老婆陳碧君啊嘛？陳碧君係咩人嚟啫？嗰、那個佢係依個檳城最有錢南洋富商，檳城富商個女啊嘛，好醜樣。係檳城富檳城最有錢嗰人嘅個女啊嘛，啲人覺得汪精衛又好靚仔嘅，所以識揀咯，真係。係啊，啲人話點解陳碧君抬住嚿錢去？揾呢、這個佢刺殺呢個恩銘，唔係啊陳碧君抬住嚿錢去，唔通佢真係因為識作詩咩？佢咧唔係噶，佢陳碧君冇頭啦。如果唔係，陳碧君係攞住一大嚿錢，兼且佢係英籍人士。當時因為海峽殖民地一出世就有一個英籍，嗰時佢攞住本英國護照，大佬啊英籍人士唔喐得噶喎，大佬邊個敢喐英籍人士啊？明知佢革命黨都計，你話啊好 OK OK， 翻嚟你我放你出去咁樣。即係咁樣嘅解噶嘛？你問題就係你依家外國嗰班中國人揸裝咧，就一定出事嘅。最外國嗰班點講咧？即係我寧願我就話你愚昧到好似義和團咁樣，120年前，真心交標咗同之後刀槍不入，係咪？依家唔係假得嘅，佢哋主要當時義和團進攻都係靠官兵嘅，都係係根本完全唔打得嘅，一班散騎游勇嚟嘅。清兵，但係佢都係真做啊！佢都係真做啊！是啊，依家唔系啊嘛。但我就话而家唔系啊嘛。其实你系为咗一个永续执政，其实同慈禧嘅算盘一样，为咗永续执政就搞一场大龙凤出嚟。好啦，呢场大龙凤，我觉得会越搞越镬噶，真系，因为佢都唔知道 end game 系点，佢只系收唔到科，收唔到科，系啦，收唔到科。咁所以我就系话咧，呢个系一个我哋有幸啊。目睹呢個120年嚟嘅永劫回歸，就係武團，係啊，真係有幸啊！你讀歷史有陣時好少可會見到由戊戌到辛丑，唔係由呢個庚子到辛丑回歸一次，相似啊，輪迴一次啊，真係輪迴一次咯，庚子輪迴，庚子輪迴咯，呢個真係就輸出呢個病毒到全世界。好啦，而家
就輪到最少六國聯軍啦，係嘛？美國、英國、紐西蘭、澳洲、歐盟、日本、加拿大，六國啦，係啦，已經六國啦，而家日本遲早加入，仲會升呢耐。一澳洲咧，就今日去到呢度，係啊，鐘啦，咁就呢台戲未完嘅，我覺得新疆有排有排。有依家同埋香港呢台戏即将上演添啊！有系啊，香港呢台戏即将上演，又刺激到啲人，跟住嗰啲土共咧又走去刺激嗰时，我真系，但系我唔知道会发生咩事啊！真系肯定仲大镬过120年前，我觉得120年前未有原子弹，依家有原子弹嘅，依家世界大镬好多。所以我话呢个做时事评论，能够身处一个咁嘅时代，你都唔知系幸运定不幸运啊！真系。可能幸运嚟嘅，我觉得呢个真系我未见，即系历史见过最黐线嘅嘢，再重演一次。你有时读，你觉得读历史反而系有透视眼嘅，睇历史可以。而家肯定系啊！嗱，以前你谂下，江泽民年代系冇用嘅，冇意思嘅，读历史嗰啲嘢。但系你而家望翻转头，我就话我睇翻，自从呢个杨洁篪表演完之后，我呢几日睇翻义和团嗰啲历史书，一路睇翻啲好嘅作品。鬼佬寫的關於呢個義和團的記錄啊、紀實啊，當時日本仔的記錄，何其相似！我話俾你聽，係嘛？你再看翻對慈禧呢個人的睇法，他為了永續執政，係將成個清朝，包括清宗室，包括成個國家的利益騎劫曬。其實何其相似啊！你問一樣，所以係啊，所以我覺得依家冇進步過，其實冇進步過。所以依家我呢個最後嗰個結論就係，大家讀歷史，如果你要識得透視，未來好簡單嘅，你唔需要做一秒拳王啊！你唔識，你唔會，你望翻過去咧，你可以睇好多秒，因為佢重複一次，只不過啲人嘅名字改曬，所以咁簡單。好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多謝阿 Marty， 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下個禮拜再見啦。好啦，今集八國聯軍到此為止，拜拜。